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又講下近來嘅狀況啦。咁啊，冬天啊，英國嘅冬天咧，就真係個黑夜咧就好漫長啦。咁啊，又成日落雨啦，周圍啲好多啲玩嘅地方咧收晒檔，咁啊都幾無聊嘅。咁啊，但係又好彩喎，呢排咧就周圍都有公開啊，咁啊呢度去嗰度去啊嘛，就基本上都好忙碌啊。咁啊，其中一間咧做得比較耐時間嘅咧，連續幾個禮拜，一個禮拜翻足5日咧，就呢個 Bank of America 呢個 office 嘅飯堂裏邊翻工啦。嗱，美國銀行咧當然要有美國嘅咖啡啦，咁就呢個 Starbucks 啊，咁啊佢有個 Starbucks 呢個檔口嘅，咁啊我主要嘅工作咧就係喺呢度幫手沖咖啡啊咁樣。嗱，咁啊，以前咧，成日都係覺得呢個沖咖啡呢個位咧，就懶係好有難度啊，好專業啊，好有型咁樣嘅。咁啊，但係其實做落之後咧，發覺其實就係冇乜難度嘅，純粹都係跟佢嗰啲 formula，跟佢指示啊，落幾多咖啡，落幾多奶咧，咁啊加埋啲糖漿啊，左溝右溝啊咁樣咧，咁啊其實係人跟多幾日乜都做到噶啦。嗱，咁都唔係話冇技術嘅，咁其實其中一個技術要求咧就係沖嗰啲 latte 嗰個時候咧，嗰啲拉花啊，咁啊其實呢樣咧就都要有啲經驗先至做得到嘅，咁啊最主要咧都係打個奶嘅時候咧，打啲泡咧夠唔夠適量啦，因為太多泡又唔得，太少又係拉唔起嘅。咁啊，暫時我而家都算係新手啦，做一段少少時間啦，咁啊個效果都係麻麻地嘅。咁我見啲人老手嗰啲真係可以杯杯都整到話好多塊反啊，好多葉咁樣嘅效果啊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你下次你去飲咖啡咧，見到沖得呢個花拉得靚唔靚咧，就知係新手沖咧定係老手嚟沖咯。嗱，到晏晝食飯嘅時候咧，咁呢個飯堂供應嘅嗰啲菜式咧，都算係非常之豐富啊！咁啊有沙律巴啦，咁啊自己執斷稱咁嚟計啦，跟住有三文治檔啦，三文治檔都幾受歡迎啊！咁另外就有兩款嘅主菜熱食咁樣啦，咁個價錢都6磅幾，哇！咁真係好抵啊！咁啊質素亦都唔差，佢各個國家嘅款式咧，佢都識得整啊！嗱，呢度嘅主菜咧，佢係日日都不同喎。咁啊，其中佢有一樣咧，好嘢啊，就撈河粉啊！呢個係呢個嘅總廚係個鬼佬嚟啊，基本上佢好好嘢啊，竟然識得自己發明啊撈河粉啊！咁我問佢點搞咧，就係烚咗啲河粉，跟住揾啲油咧撈翻佢咧，咁即係唔會頂佢唔會黐咗一坨啦咁樣。跟住另外就整個啲汁啊咁樣送咧，咁啊你自己撈埋佢咁嚟食嘅。咁啊，我食過嗱，真係都算係整得幾市正，幾好食啊！真係唔同啊！嗱，今次咧，我呢度要特別介紹一道英國嘅餸俾大家認識下啦，就係呢個批加薯蓉加綠豆蓉啊，已經再整塊 gravy 落去咧，咁就係一道名菜嚟㗎啦，一道餸嚟啊！咁啊，話説咧，早前咧，我之前係去做過個婚禮嘅嗰啲幫手啦，又係做啲侍應咁嘅工作。咁啊，又係食呢個批加薯蓉加豆喎。當時我都覺得好奇怪，哇！乜咁鬼頹廢㗎？淨係食咁少少嘢就咁就當係飲宴嘅喎，同我哋中式嘅比啊，完全冇得比啊！咁啊嚟到呢度餐廳做咧，又見到啲味餸喎。哇！咁我而家先知，我真係嚟呢刻我先知啊！哦，原來呢個就係由英國嘅一道一個主要嘅飲食啦，真係開眼界咯！我只能夠講冇嘢好講啊！我哋嗱咁喺呢度做嘢嘅同事咧，咁其中有一個係香港人啊，咁啊呢個阿姐咧，咁佢就嚟咗好多年，咁啊佢係長工啦，咁我就係agent 派過嚟做散工啊，即係主要係有人放假我去頂更嗰啲咁嘅做法啦。咁我哋之間啊當然係粵語溝通啦。咁啊有啲人客啦，即係銀行嘅職員咧，咁啊偷聽到我哋講廣東話喎，跟住佢哋好興奮啊，走嚟同我哋搭訕相迎啊！咁呢啲就係喺度做嘢嘅華人啦，好明顯就佢哋好多話睇你樣都似係中國人嘅阿婆咧，
就唔敢肯定咯。咁啊，而家聽你講嘢，我先至肯定㗎，夠膽同我哋講嘢。咁啊，其實大家咁話啫，有時嚟到呢度點講咧？嚟到海外地方咧，咁啊，佢哋咧，我就叫做香港 friend 多啦。咁佢哋可能真係華人少嘅，咁啊難得見到咧就話就好開心啊，咁啊吹一陣水啊，寒暄一輪咁樣樣咯。嗱喺呢個辦公室翻工嘅員工應該有幾百人到啦，我估計。咁啊華人嘅員工咧，咁都有起碼都十幾，起碼廿個以上喎，都唔算話好少啊。咁啊有啲啊本地出世啦，有啲就馬來西亞嘅華僑啦，越南華僑又有，有啲大陸嚟啦。咁我哋香港嘅代表咧都唔差嘅，都起碼有起碼五個以上嘅。我見到係香港人，即係近呢幾年BNO Visa 過嚟嘅香港人咧，喺呢度做嘢都有五個啊，起碼五個以上啊。咁啊，都即係證明都真係唔少人啊！我哋嗱咁啊，呢度個餐廳個工作量咧都算係幾適中啊。咁啊，除咗晏晝時段有一個時段係大家忙碌啲之外咧，咁其餘時間都係比較相對係比較清閒嘅。咁啊冇嘢做嗰陣時，你自己攞部手機出嚟玩都冇人理你㗎。咁可能真係美國文化比較放任啲、自由啲啦，就唔似喺英國啊。之前做嘢啲地方真係唔俾玩手機啊！一見你得閒，個經理啊點你做呢樣做嗰樣，即係唔俾你停咁樣嘅。咁呢度啊唔會啊。咁另外可能美國人對飲食嘅要求咧都高過英國人少少咯。咁咧呢個餐廳嘅嘢食咧真係煮得係幾好食㗎，真係贏晒大部分街邊英國嗰啲餐廳。咁啊可惜啊，我啊只係臨時嘅員工啦，就唔係成日喺度嘅。咁啊間唔中先可以嚟呢度咧叫食下啲好嘢啊，見下啲華人啊，咁啊大家自己圍爐取下暖吹下水咁樣啦，都幾過癮嘅。不過咁下個星期咧仲可以有5日喺度翻喎啊，咁啊好就玩埋呢5日先再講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係講咁多先啦，之後有咩再同大家報告啊。